今日嚟到中山呢個地方叫橫檔，收到粉絲報料啊！呢間嘢咧專門食河鮮嘅。彭記湯，我介紹你真係有到時發我哋導演做嘢。嗰間又係喺自己屋企嘅，佢專整河鮮。喂，嗱呢啲係打魚噶啦，呢啲船。阿叔你好，啊，你好。呢度係咪好多河鮮食㗎？啊，係啊，好多河鮮嚟㗎，大把香菇啊，鱔啊，三粒有啊，三嚟有。係啊，呢度有冇嗰啲蟛蜞啊？有啊，有冇啊？哦，喂，真係有嘅喎。有冇啊？聽講前面有間河鮮好好食㗎嘛？係咪你㗎？啊？係咪你開㗎？我開啊，我開先，我唔帶裝啊。你媽打天咯啊！我裝啊，呢個我有人。一個字，絕。喂，追，死咯！我見到條樓梯，我唔急了啦，即刻。本身都急急地，佢話要行落去，一上一落大交鑊。哇！原來好多嘢嘅喎，唔落嚟真係走寶喎。呢啲黑啊，嗰啲毛啊。有咩滾湯啊？係邊個？滾咗係彭記湯。彭記湯。係，即係彭記全部係新鮮彭記一湯嘅。個彭記湯我哋打電話嚟留咗嘅。哦。佢話呢邊係食黃腳臘啊嘛，鹹淡水。大把香菇臘啊！呢個時段唔係食生咪先啱嘅咩？啱埋翻嚟。食生咧食得多你夠嘅。被阿叔吃光了。細鵪、大鵪。呢種魚喺呢度先有㗎。係。點整啊？試一蒸。有冇電梯啊？有冇電梯啊？呢個湯係68，點解要預訂嘅？呢個湯好多功夫㗎。啊？好多種藥材嚟㗎。咁咪好補。係呢個湯好好㗎。紅棗、蜜棗、瘦肉，有落薏米蓮子。哇！飲下好似太極八寶粥咁喎。佢搣咗個蟹鹽，搣埋個蓋，將啲腮啊啲清晒佢，唔乾淨，連個蟹胃都搣埋啊，咁嚟燉一個湯。係呢種間店先有嘅。一煲湯半煲料就係呢啲啦。係啊，好料嚟嘅。一聽到壯陽我就忍唔住。人哋都冇講2個字。呢碗留俾你，成盅我嘅。咁大仔第一次飲咁多藥材煲埋燉埋一盅嘅蟛蜞湯。陰公喎呢個，成個男人一齊，好甜啊！完全唔使落鹽，淨係清鮮甜，好好味。你試一啖，同埋嗰種海鮮嘅味啊，好隱隱約約喺脷底反出嚟嗰種。個蟛蜞已經俾我燉到出晒味啊，冇味嘅蟛蜞，個湯好好味，正。佢講咁多藥材出嚟，佢哋係唔覺得佢有好討厭嘅藥材味啊？即係一陣山草藥嗰啲噏味，清鮮甜，好味呢個。呢啲湯補到，一飲完即刻飆汗喎。因為我哋油淡到好啊，哇！你睇下呢啲，一攬咁長喎。開佢就係打開個蝦頭，佢啲腮你睇下乾唔乾淨？呢邊啲水乾唔乾淨咁就，好甜啊！後悔咗添，點半斤，再加半斤。果然一過咗休漁期咧，有呢啲嘢食咧，零舍唔同。好食。游水黃腳臘，我嘅偶像啊，蔡生話全世界最好食嘅魚。嗱，食黃腳臘啊，最好食，我認為最好食嘅位就喺呢度啦。由個頭開始，一嘢勒落嚟，呢條肉啦，一路掃過嚟。呢個位係冇骨嘅。第二咧，佢由個頭枕開始到條頸嗰啲肉咧，佢係喐得最多嘅。呢個位啲油係甘香啊！可惜，蒸少1分鐘就好啦。1分鐘啊！1分鐘啊！多咗1分鐘啊！啲魚肉鞋啊！嗱，從呢度一攞開，一定要黐骨㗎嘛，佢已經離晒骨，你睇下，隨求其都撥開到啲肉啦。
咁滑嘅背脊肉本身應該係滑嘅，呢條魚個斤兩蒸2分鐘乜閪夠，我話俾你聽。轉開佢，轉開佢。下一位佳麗，咩叫鵪魚啊？呢條咁細條嘅魚，反而佢又唔鞋喎，啲肉係滑嘅喎。呢個好食喎，中山嘅特色啊！嗱，水瓜芋頭炆蜆肉，呢個點食都對路嘅。多啲汁，多啲蜆肉，痛死我把啦！但係佢係融合得非常之好嘅一個菜，是但少咁講唔得，中間好多地方食得到啊！呢個唔想做錄音嘅。哦，係咯，我就話網上有冇你哋信息？冇啊，大眾點評都揾唔到啊！咁啲人點會知道你間店嘅？一個傳一個，係啊，一個傳一個噶嘛。熟客帶新客。呢啲叫好食傳千里。我哋都係俾人傳嚟嘅啫。食唔晒，今晚繼續，仲要專登個河蝦靚到咧，再灼多半斤打包翻去俾屋企人食。最難忘嘅係嗰個蟛蜞湯，真係值得為咗個湯專門再踩多轉嚟一次。呢個蟛蜞湯記得要預訂嚇。哇！嗰種鮮甜味咧係前所未有嘅驚喜。揾成記，下一集見，拜拜。